先介紹下 3D 打印眼鏡佢嘅特色。音頻嘅控制位咧，其實咧全部集中喺呢個鼻嘅側面。側面呢度。係，佢就開大開細，就喺呢度控制嘅。其實望落去咧就唔覺嘅。其實用相機咧就撳呢個掣。嗱，而家開始錄影啦，係咪見到啊？着咗燈啊！咁呢個就係即係智能眼鏡嘅部分啦。咁佢售價方面點樣咧？我哋呢一款咧，而家咧我哋係首發嘅。咁喺我哋嘅上地眼鏡店，會展中心呢間鋪頭咧，我哋係首發3D 嘅模型啊，3D 嘅後面先出咗嚟啦。試下唔同嘅眼鏡框先。嗱，呢個斯文啲，呢個咧成熟啲。嗱，即係可以試唔同嘅眼鏡啦。咁咧就可以 3D 打印幅出嚟咧，就跟翻我個 size 嘅喎。呢個係華為嘅智能眼鏡，600蚊。我哋頻道嘅所有粉絲有啲咩着數先？過嚟配進口嘅戰象片，我哋免費送一副智能眼鏡。智能眼鏡送㗎。2025年係 AI 嘅一年，建築喺英偉達嘅晶片之上，由 DeepSeek 引爆。可能你話 AI 同我冇乜關係啦，唔係喎，你知唔知啊？眼鏡都係 AI 智能嘅好，用過你就知。啱啱知道咧，深圳開咗第一間就係呢一個金鐘環大廈入邊咧，第一間 AI 智能眼鏡嘅專門店喎。梗係第一時間要同你匯報一下啦，我哋而家一齊去睇下。今日咧要嚟到金鐘環大廈嘅12樓，點解咧？係因為咧聽講呢度翻咗深圳第一批國產嘅 AI 眼鏡啊！呢個夢寐以求嘅智能眼鏡，個水準咧及得上咧而家美國賣得最好嘅 Ray-Ban 嘅智能眼鏡。Ray-Ban 智能眼鏡咧，香港係冇得賣嘅。不過咧，深圳嘅國產版智能眼鏡咧，大家係買得到嘅。我好興奮啦！我係第一個 YouTuber 受邀嚟試一試呢一批國產嘅第一批智能眼鏡 AI 眼鏡嚟嘅喎，就係呢一度啦。呢間係叫做鏡相你啊，好想你。Hello， 你好。聽講你哋有嗰啲新翻嘅 AI 眼鏡係嘛？係啊，我哋啱啱翻咗一隻啱啱發布2星期嘅。2個星期？係攝像型嘅智能眼鏡。我好想試啊！呢邊請。好啊。同大家介紹下咧，咁呢個牌子咧，佢係我哋國內嘅一個品牌，叫雷鳥。咁咧佢嘅賣點咧就係個眼鏡上面有2個 cam 嘅。哦。睇係。喂，呢個盒咧，大家睇下，一打開咧係有燈嘅。其實同 Ray-Ban 嘅設計一樣嘅 ，Ray-Ban 嗰個咧上面就寫 Meta 啦，因為佢同 Facebook 合作噶嘛。咁呢個咧就係國產嘅叫 Ray Leo 嚇呢個品牌。個盒咧其實都幾似啊，其實呢個位係攞嚟充電嘅。係。嗱，睇一睇個手感先。咁其實咧最緊要咧打開，你知道其實佢所有嘅機件咧都收埋喺嗰個眼鏡嘅鼻嗰度嘅，所以係比較粗少少啦。咁啊前邊咧就有2個眼鏡。2個鏡頭啦，前面有2個鏡頭，然之後咧耳筒咧就係喺後邊嘅，耳筒係喺呢個位係咪？係喺呢個下邊呢個位。係下邊呢度。係啦，耳筒就喺呢度。係啦，聽歌啦同埋收音都喺呢度嘅。咁啊開關掣就喺呢度。係。因為我放呢度會睇得清楚啲，係啦，係咪咁樣會清楚啲啊？係啦，呢度係收音掣，呢度係開關掣。係啦，開關。音頻嘅控制位咧，其實咧全部集中喺呢個鼻嘅側面。側面呢度。係，佢就係用觸控咁嘅方式。即係呢度咧，其實有 sensor 嘅。係，即係譬如話想較大音量，我哋向前一推，係咁你可以 zoom 埋呢度啦，望一望。原來咧呢度咧係可以開大開細，就喺呢度控制嘅。其實望落去咧就唔覺嘅，其實呢度有一條線啊。呢個就應該音頻控制係咪？係，冇錯。哦，原來係咁樣。包括咧，我哋有陣時即係話有聽音樂嗰陣時咧，我哋有暫停啦，咁咪敲2下，咁可能有啲快進啦，3下。咁樣去操縱佢嘅，係咁同其他嗰啲智能眼鏡唔同嘅地方咧，佢嘅掣咧其實係好少嘅。咁我哋見得到嘅話咧，首先第一個咧就係呢個開關，開關就喺下邊。係，跟住咧所有嘅音頻嘅控制界面咧，全部都係用觸控嘅。哦，即係呢度觸控嘅。係，即係呢塊板咧都幾緊要喎，觸控板喺翻呢邊。係啦，呢個係一個觸控板嚟嘅。其實個做工都幾靚嘅，其實都幾紮實。即係同埋個樣咧，我覺得同 Ray-Ban 咧都90% 相似嘅，因為都係2個鏡頭喺前邊，個觸控喺側跟，然之後開關喺下邊咁樣，係啦。咁啊如果用嘅話咧，使用嘅話咧，需唔需要 download 啲 Apps 啊咁樣嘅？
係咁樣嘅，呢隻款咧，佢係有個 Apps 同佢連接嘅，咁我哋需要打開手機嘅藍牙同個眼鏡配對嘅。咁跟住配對完之後咧，佢所有嘅視頻嘅錄製啦，包括嗰啲相啦，佢全部影完相之後，佢會 send 翻落個手機度嘅。咁相當於成個儲存咧係擺喺個手機位嘅。其實個操作同 Ray-Ban 一樣嘅，都係用手機嚟控制咯。咁你可唔可以示範一下咧？即係我哋點樣用呢部機啊？首先咧，我同大家講下咧，先從最簡單嘅充電開始啦。咁頭先都有講開嘅，咁成個眼鏡嘅充電咧係集合喺呢個盒度嘅。咁我哋平時咧即係唔用嗰陣時，係將佢擠落去，咁將呢個盒吸三，跟住佢呢度有嘅有個充插頭，插埋佢，跟住佢就開始充電㗎啦。好心急啊！好想試一試。咁可唔可以試一試呢個 ？OK， 那個拿個手機過來，然後讓它，其實係用相機，相機咧就撳呢個掣。嗱，而家開始錄影啦，係咪見到啊？着咗燈啦，而家開始錄影。即係譬如話你可以咧，平時咧最方便係咩咧？我自己玩過 Ray-Ban 嘅咧，就係你踩單車、行街都可以錄影。幾好玩啊！咁一下就影相，長撳3秒咧就開始幫你錄影㗎啦。咁啊第一身咧可以影到咧全部你眼見嘅嘢，就係你錄到嘅嘢。咁除咗呢一個，做咩其他功能有啲反嘅？係咁樣嘅，佢因為有兩個 cam 啦，咁佢就可以影相，咁佢就結合翻 AI 嘅功能咧，佢可以做到一啲內容識別，譬如話打個比方，我哋最常見嘅呢個日常可以用到嘅，我哋去公園度玩，咁我見到呢個植物，咩花花嚟嘅？係咩花花嚟嘅？跟住我會帶住佢，跟住我哋咁樣撳一撳呢度，小雷小雷，我前面的是什麼？OK， 咁佢頭先就同我講咗啦，我面前係一部 cam，跟住佢會講俾你知。咁我哋喺公園度啦，可能有時見到啲花花草草啊，咁佢影完相之後，佢會講聽咩品種、咩品類。係咪摸到呢度得㗎啦？係，你就咁樣嗨佢就得㗎啦。哇！呢個好玩啊，有 AI 嘅識別功能。咁第三個功能係咩咧？其實最常用嘅功能咧，我哋可以用到嘅，咁肯定就係聽翻個音樂啦。跟住咧，同時咧，我哋可以接電話。咁呢個係我哋日常中用智能眼鏡用得最多嘅場景。咁佢聽歌係點用㗎？呢個係聽歌就係好似頭先講緊啦，我哋呢度向前推佢就加大音量。向後推佢就減低音量。跟住雙擊暫停，3擊下一首。好簡單，好簡單，即係播自己手機嘅音樂庫。即係其實你要聽開咩歌嘅，你自己播咗藍牙上去聽到㗎啦。哇！咁呢個就係即係智能眼鏡嘅部分啦。咁佢售價方面點樣咧？我哋呢一款咧，而家咧我哋係首發嘅。咁喺我哋鏡相你眼鏡店，會展中心呢間鋪頭咧，我哋係首發1990蚊嘅。咁啊〜OK 抵玩喎，因為咧而家 Ray-Ban 嗰副啦，第一係冇得賣，同埋咧我自己喺歐洲咧，我試過好多間鋪已經賣到斷晒貨㗎啦，因為好 hit 啊而家智能眼鏡，咁同埋佢價錢都貴過你呢個好多，佢都係200幾蚊，將近300蚊歐羅嘅。但係咧我哋而家呢個手法咧，佢限10台，咁10台以外咧，可能就會有其他嘅定價，因為係咯。即係1900蚊呢個咧就係頭10套嘅價錢。頭10套嘅價錢。咁呢個包唔包鏡片啊？我哋會標配一個1.60非球面嘅鏡片，咁我哋日常嘅使用係完全冇問題嘅，600度以內啦，200度以內嘅散光就全部包晒㗎啦。哋包埋鏡片1900蚊。咁呢個抵玩，即係有呢個功能咧，咁多功能咧，我覺得幾抵玩嘅。特別係錄影嘅功能係幾好用嘅。佢呢個咧，我覺得仲即係有啲地方係超越咗 Ray-Ban，因為 Ray-Ban 有個視頻嘅長度限制，呢個長度冇限制，你中意錄幾長都得。只要佢電量夠啦，佢就可以一直咁錄落去。但係咧都係電用到幾耐啊？呢個正常嚟講啦，我哋一般情況下運用喺半日時間 OK 嘅。因為佢又有 cam 啦，又有功放啦，所以佢嘅時間上面咧稍為就同其他嘅同款嘅嗰啲純音頻嘅耳機嚟講咧會短少少。但係咧對比翻Ray-Ban Meta 嚟講咧，佢又會長啲嘅。係啦，我覺得因為其實佢呢個眼鏡鼻咧，其實係闊過
revamp 過少少嘅，係應該個店係大啲嘅，係估到嘅係。係聽講你哋係全個即係金鐘圍入邊咧最多智能眼鏡嘅鋪頭嚟㗎嘛？冇錯即係除咗呢一副即係比較高端㗎啦，係即係呢個叫做 Ray-Neo 之外咧，有冇其他介紹啊？即係如果平平地嘅有冇啊？即係冇1900蚊咁貴啦。明白。咁我哋呢邊睇翻。好啊。係，我哋咧其實咧主要賣開嘅其他嘅智能眼鏡咧，就係一啲音頻眼鏡為主嘅。咁我哋可以見到啦，呢啲音頻眼鏡我哋日常見嘅華為系列啦。呢一排就華為嘅。係華為系列嘅。跟住包括小米嘅。呢一邊就小米嘅。係，而呢啲價錢咧都非常之親民嘅。幾多錢咧？講緊？好似小米我哋講緊係500蚊就 OK 㗎啦。呢個係小米嘅智能眼鏡，咁呢啲就係攞嚟聽歌嘅。咁我呢啲聽歌咧就唔使塞住個耳仔咯，係咪？佢用骨傳導啊。骨傳導㗎，係。啊，其實呢樣嘢好好啊，即係特別係搭緊地鐵嗰時咧，唔好嘈到人哋咯。係。同埋你唔使塞住個耳仔咁辛苦。係啊。係啊。咁你可以自動做，即係做定運動啊嗰啲都得。係。咁呢度華為呢個款咧，我哋係600蚊起步嘅。哦。600蚊起步就華為嘅。咁佢同小米有冇咩分別咧？其實從功能上嚟講咧，大家都差唔多嘅。即係都係聽歌嘅。係。呢個係華為嘅智能眼鏡，600蚊。600蚊。係咪？哇！除咗呢啲智能眼鏡咧之外咧，仲有冇啲其他咩黑科技嘅嘢？咁我哋講翻 3D 打印眼鏡算唔算咧？哦，咁梗係算啦。3D 有得打印眼鏡嘅咩？係。我真係未見過喎。冇錯。就係呢度啊？係。OK。咁啊，打印出嚟一定係啱我用㗎啦，係嘛？係。咁我先介紹下 3D 打印眼鏡佢嘅特色。佢可以根據每個人嘅面型嘅特徵去打印每一副眼鏡，咁可能好似我咁啦，攞我自己嚟舉例，我頭好大嘅，咁經常啲細 size 嘅眼鏡咧，我係戴起身會夾住個頭嘅，但係我又中意呢個型喎，咁點算咧？3D 打印眼鏡就可以幫到我哋，可以將成個 size 擴大佢，fit 翻你個頭型，係，咁佢嘅我哋下一次嗰個成個流程，好啊，你下巴放呢度，係，咁望住前方啦，係，咁我哋開始。OK 啦，夠你啦。係，咁而家咧，佢系統喺度掃描緊所有數據啦，喺度採集緊各方面嘅數據，佢係見緊毛嘅。咁見完毛之後咧，我哋會見翻我哋成個頭嘅呢個3D 嘅呢個影像嘅。係，咁接落嚟之後咧，我哋就可以訂製我哋自己嘅眼鏡啦。3D 嘅模型啊，3D 嘅項目先出咗嚟啦，試下唔同嘅眼鏡框先。嗱，呢個斯文啲，呢個咧成熟啲。嗱，即係可以試唔同嘅眼鏡啦。咁咧就可以 3D 打印幅出嚟咧，就跟翻我個 size 嘅喎。佢話咧個眼鏡鼻啦，同埋個鼻托啦，同埋個闊，同埋嗰個長度，全部都可以訂做嘅。即係呢一副打印出嚟一定啱我用嘅，因為佢已經掃描咗我 3D 嘅數據入去啦。即係出到嚟之後咧，即係呢啲位咧全部都可以調整嘅，長度啦、闊度啦、高啲呢個闊度啊，同埋個鼻托全部都可以調整嘅。咁啊，仲揀翻唔同個款咯，係啦，有斯文啲嘅，咁亦都有呢啲趣致啲嘅。哇！呢個成個溥儀咁嘅。兄弟，除咗咧有呢啲 3D 打印嘅高科技訂做眼鏡啦，同埋呢啲哇咁多咁高端嘅智能眼鏡，有冇啲咩粉絲福利送翻俾我哋 YouTube 嘅粉絲啊？咁老細今日有交代到，咁我哋頻道嘅所有粉絲有啲咩着數先？個例配進口嘅展像片，我哋免費送一副智能眼鏡。智能眼鏡送㗎？係。你講真定講笑啊？真嘅真嘅。哇！大家睇下，呢啲智能眼鏡係送嘅喎，我都未試過，因為普通咧，我拍咁多眼鏡店咧，佢哋送普通鏡框嘅啫，未試過咁好啊，係送智能眼鏡喎。咁呢啲係可以用嚟聽歌嘅。係。咁呢啲智能眼鏡咧，佢主要係一個音頻為主嘅。嗱，可以咧，你帶出街聽歌㗎，唔使塞住個耳塞㗎啦，因為咧全部係骨傳導嘅智能眼鏡啊。係。咁呢啲智能眼鏡除咗聽歌啦，我哋仲有可以接電話啦，咁聽翻個導航啦，呢啲日常嘅功能全部都有。喂，揸車先一流啊！如果聽到個導航嘅話，係啊，即係唔使話咧，即係揸錯車啊。係。我同埋個款式都幾多喎，呢個係可以翹嘅，係。呢個黑超嚟嘅。係。非常喺呢度有個咁嘅福利嘅，咁大家用港紙係同人民幣係1比1嘅，1比1，方便好多。方便好多。咁你攞紙幣過嚟嘅話，咁咪當翻正常咁樣使用就得㗎啦，唔使去再唱人民幣咁樣。係。
大家想得到呢一個咧免費嘅智能眼鏡咧，就要配一個漸進片嘅係嘛？係你哋漸進片價錢係折扣係點樣㗎？係咁樣嘅咁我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邊嘅鏡片嘅價錢啦。咁、我哋最平嘅鏡片咧，其實就39蚊起嘅。咁呢個常規嘅呢啲近視啦，或者老花嘅，咁唔同嘅牌子我哋都有啦，好似國內嘅凱美，明月啦，呢啲我哋全部都係價錢非常優惠嘅，可以睇睇。係進口鏡片咧，係咁樣嘅。進口鏡片咧，我哋係咁樣庫存嘅鏡片咧，我哋全部都係3折。係咁，我哋睇翻呢度。我哋計個數嚇。係。好似呢個進口嘅980蚊嘅呢個1.56嘅 A 系列鏡片，我哋原價係980蚊。咁我哋打翻個3折之後咧，咁我就294蚊有成交嘅。係。咁啊，漸進要幾多錢咧？漸進我哋睇翻大家經常用開嘅開雅啦。咁開雅嘅話咧，我哋呢個 ES 嘅系列，咁好似我睇翻呢個。1380蚊嘅官方建議零售價1380，係呢個價錢嘅。咁我哋漸進鏡片咧，我哋全部係35折嘅。3折之後咧就係483蚊嘅。咁即係483蚊，佢配到漸進，仲可以送埋呢一個智能眼鏡。哇，咁啊抵玩喎！即係438蚊已經埋單㗎咯喎。埋單。咁除咗頭先講開呢啲啦，咁老細都有再交大道。係。咁我哋 channel 嘅所有嘅粉絲過嚟配，除咗頭先嘅智能眼鏡啦，咁我哋仲會送多副老花，送嘅，同埋一副太陽眼鏡。哇，好多着數喎！除咗1比1嘅港紙啦，可以送多副智能眼鏡啦，仲送埋一個老花同埋一個太陽眼鏡。係。咁即係配一個有3個眼鏡。係。哇，正！係。咁除咗頭先講到嗰啲啦，咁我哋唔係話我哋淨係得平㗎咋。我哋嘅質量各方面都會有翻保證嘅。咁我哋睇翻啦，我哋呢個4大承諾。首先第一個，到數30日之內，如果唔舒服，我哋係免費換翻個鏡片嘅，無限次調換到你舒服為止。係咁，第二個啦，180日之內，非人為嘅質量問題係直接換嘅。係咁，第三個啦，我哋提供終身嘅免費驗光啦、鏡架嘅保養啦、配件嘅更換。同埋清洗嘅，咁最後咧，我哋係全體嘅連鎖門店都可以幫你售後嘅，因為我哋喺深圳有10幾間分店嘅。咁如果可能你今日喺我哋會展呢度配嘅，咁可能我去咗羅湖啦，去咗寶安啦，或者去咗其他地方，咁我眼鏡可能有啲問題，或者我想洗一洗佢，都可以更換。係你喺大眾點評上邊搜我哋鏡相你眼鏡，任何一間都可以為你提供上面所有嘅服務嘅。我有10幾間分店嘅鏡相你。係，同時咧，我哋喺深圳大眾點評好評榜前10，我哋係佔咗5位嘅。哇！前10有5個都係你哋，係冇錯嘅，值得推介俾大家。呢個鏡相你啊，記得嚟配呢個眼鏡，會送埋呢個智能眼鏡俾你，呢個我最中意。